Hello，大家好啊，我係小楊啊，歡迎嚟到小楊嘅運動日記啊。今日要介紹嘅呢就係昂坪救援徑。昂坪救援徑呢係一條連接昂坪市集同埋東涌嘅一條山徑嚟嘅。咁啊，兩邊嘅入口呢就分別喺昂坪纜車站啦，同埋東澳古道東涌入口嗰邊嚟嘅。咁啊，我哋今次呢就係由昂坪起步，然後就去到東涌咁樣嘅。如果係由昂坪出發呢，可以喺昂坪市集Google Map 揾圖入邊圈住嗰一點，咁嗰一點呢就係昂坪救援徑喺昂坪嘅入口嚟嘅。昂坪救援徑呢，其實係一條非官方嘅山徑嚟嘅。咁呢條山徑呢，係由昂坪360纜車有限公司嚟負責修建同埋維護嘅。根據昂坪360嘅官方網站介紹啦，咁啊呢條山徑咧正式嘅名稱咧應該係叫做昂坪棧道嘅，全長咧就大概係5.7公里左右，官方預計嘅時間係大概4個鐘頭啦。救援徑咧前身咧係一條路勢崎嶇嘅山徑嚟嘅，咁啊而家就變咗做係昂坪360救援逃生同埋維修通道。亦都因此咧，呢條路線咧就會叫做係昂坪救援徑嘅。咁啊，而昂坪棧道嘅呢個名嘅由嚟咧，就係因為喺部分嘅路段咧係用咗木板去鋪設嘅。咁啊，呢度可以睇到啦，喺前邊嘅呢一段路咧，基本上都係人工鋪設嘅木板路嚟嘅。咁啊，睇到其實路係好四正嘅，咁而且樓梯咧亦都唔會話好大級，好難行嘅。咁但係亦都可以睇到啦，咁啊其實樹蔭真係唔多，咁所以如果夏天嚟咧，要做好防中暑嘅一啲準備啦。因為整條路線其實係有被整理過嘅，咁所以係真係好好跑嘅。另外咧要講一講前面有一段路咧係會同彌勒山郊遊徑係共用嘅，咁啊大概係2K 左右嘅啫。咁喺合併同埋分開嘅叉位咧都會有路牌去指示兩條路線嘅前進方向嘅。哦，你老味。喺共用山徑嘅終點嗰個叉口之後呢，就會到一個我個人覺得喺昂坪上最辛苦嘅路段嚟嘅，因為由呢度去到頂嘅纜車轉向站呢，就全長大概300米左右嘅啫。但係爬升幅度咧係去到50米嘅，咁啊對於平時冇乜特別運動嘅人嚟講咧，可能喺體能上面會有少少嘅難度嘅。咁啊再加上呢度咧係幾乎係冇樹蔭嘅，咁所以喺夏天嘅時候真係會好容易中暑嘅。前面呢一座建築物就係纜車轉向站。咁啊，沿住路咧上到嚟呢度咧，你就可以好近距離咁樣睇到纜車嘅運作嘅。咁啊，雖然呢條路線咧，我已經跑過3-4次噶啦，咁咧每次嚟咧都係覺得好神奇呢件事。你幾得意喎，好似〜過咗呢個轉向站之後呢，就基本上就係開始落緊山噶啦。過咗轉向站一小段路之後呢，咁啊路就會開始變翻木板路噶。咁而且呢度嘅遮陰地方呢，就會開始多翻少少嘅。咁呢度提醒一下啦，咁啊喺中段呢，有一啲木板嘅樓梯嚟嘅，佢啲梯級咧會比較細啲嘅，咁落腳會比較唔方便啦。咁所以如果你係要落樓梯嘅話咧，咁啊記得要小心啲喺度就。基本上咧，成條救援徑嘅中間嘅路段咧，都會係好似畫面咁樣嘅狀況嘅。
可跑性其實都幾高下嘅。咁啊，但係呢，喺夏天，尤其是係晏晝呢段時間呢，就真係好熱好辛苦嘅。咁啊，呢度分享下個人嘅一啲感想，即係當刻嘅感想啦。咁啊，因為嗰日呢，我唔只得救援徑呢個行程嘅，其實喺畫面當刻我已經係跑咗大概5個鐘左右嘅，中間係得一次大嘅休息，就係喺昂坪市集嗰邊補水同埋食豆腐花嘅。當日總共嘅里數大概係去到11.5公里啦，爬升咧係去到1200米嘅，咁啊再加上咧當日嘅溫度其實都幾高噶，我冇記錯應該係去到 around 27-28度左右嘅，所以雖然我體能係仲頂得住，但係印象中嗰陣係好厭世嘅，心理上係好難撐住嘅。見到纜車嘅路線開始下降呢，咁啊代表就嚟到東涌嘅入口噶啦。咁啊落山呢一段路呢，就大概1公里左右嘅啫，路況呢就好單一嘅，就係畫面中見到嘅咁樣嘅路段。呢度總結一下啦，咁我覺得呢一條路線呢，路況都好清楚下嘅。雖然高低起伏呢就唔算特別細，但係個人都仲覺得呢一條係一條新手適合嘅路線嚟嘅。但係有2點我覺得係需要注意一下嘅。咁啊，第一啦，喺夏天，尤其是正中午嘅時候呢，就要注意一下暴曬嘅問題。咁啊，要飲多啲水，然後要小心中暑呢一件事嘅。第2點就係呢，根據我本人過往嘅經驗呢，中間嗰段木板嘅路段呢，落完雨之後呢係好跣嘅。如果係落雨之後去嘅話呢，咁啊行到嗰啲路段記得要小心唔好跣到啦。咁以上就係昂坪救援徑嘅介紹啦。咁啊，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咁我哋就下集再見，拜。